大家好，又係我煲版糖教主。今日咧就教大家蜜糖雞翼。咁咧我會咧間唔中咧都會出一個叫做今晚食乜餸平靚正系列。即係咧，譬如咧有時放工翻嚟啊，好攰啊，好快就會煮一個餸嘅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。咁咧我哋就介紹大家點樣做法先啦。首先咧咁咧咁話明平靚正咁快啊嘛。咁咧譬如你去超市咧就咁買包雞翼先。咁好啦，咁呢個雪藏雞翼一包咁樣啦。然後咁我加啲鹽落先，跟住加啲鹽咧要揦佢一陣，然後咧嗰啲雪藏味啊、污糟嘢啊出晒嚟。好啦，咁一陣再教大家。好啦，咁咧嗰啲雞翼咧我揦佢啦。咁咧通常咧我就會快啲整嘅雞翼，咁我就會咧落去先，咁然後咧就煎出嚟又會快啲咯。咁通常咧我就會落啲雞翼啦，再落啲米酒或者燒酒，之後落鹽咁樣。好啦，咁然後咧我就會加一鹽啦，然後少少，再輕輕味，呢又會快啲熟。然後咧可以快啲做菜，咁而家就煲滾啦，之內咧又可以吹咗水啦，然後又會快啲熟，然後煎可以快啲煎快啲熟。好啦，咁而家等佢凍先。酒或者燒酒，鹽、雞粉。好啦，然後加完頭先嘅醃料，撈勻佢，等一陣備用。咁你趁呢個時候，咁或者你可以做其他嘢啊，覺得係啦，因為呢個係好快嘅一個雞翼。咁你大約或者你醃佢10分鐘咯，10分鐘到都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頭先嗰啲雞翼咧醃咗5至10分鐘啦，咁擺落。黐嘅嘛，黐力嘅嘛，咁佢會咧就會黐到啲白芝麻，咁就爽脆啲啊，香啲咯。